家好，又到一本直播间嘅即日推介节目时间啦。我是主持 Chloe， 在我身边呢位咧又是 Ernest。Hello， 大家好，再次在呢度同大家见面。今天我换一换个形象，冇咁翻工碌噶啦，轻松啲。系喎，换咗眼镜喎。系啊，系啦。我想问啊，Ernest， 你觉得咧，你细细声讲啦，都系你呢个咧部门里面，你觉得大家做嘢爽唔爽手啊？你部门？咁有進步空間，我只能夠話有進步空間，有進步空間。阿Chloe，我見同你拍過都一兩次啦，咁啊，見你做事都幾爽快，你應該就冇拖延症嘅問題啦。做咩啊？即係我冇拖延症，我就你想呃我入你部門啊？哇，點咁啊？你部門主管殺咗我一次啊！你睇佢擰曬頭啦，佢話佢一定係表示有咩可能係冇拖延症嘅？我拖咗成個禮拜都未出字幕俾佢咧，一定係咁講咯。OK， 係咁，我想問一下啦，有關拖延症啦，你點你拖延緊嘅？點解喺度？因為有啲嘢想講，但係又唔知點講。我唔知講咩。咁不如我讲啦。咁今日介绍呢本一本书终结你嘅拖延症咧，咁其实就好适合如果你自己觉得怀疑自己系有一个相对容易拖延嘅人啦，或者咧你想提高你自己团队或者你个朋友，你发觉佢可能有啲拖延嘅，时间管理技巧方面唔系咁理想嘅，其实都好需要咧嚟去用一本书嚟去即系以书会友。咁嚟去咧，嚟去幫手，嚟去令到佢咧可以簡單直接咁嚟去解決到自己嘅情況嘅。咁呢本書嘅特點咧，就同坊間有一啲可能講到心理學啊，又講到個腦啊，講到好複雜嘅，睇完之後咧就更加唔係太明白，佢就比較簡單啲。佢相對地咧就會係有啲圖啊，有啲簡單一個個項目咁嚟去講。啊！你面對啲咩情況？會究竟點樣要做啊？或者譬如其實佢咧本書咧就係有個好重要嘅地方，佢就係講咧，其實點解會拖延呢？不外乎就係冇踏出第一步。你只要咧嚟去開始踏出第一步咧，咁就可以嚟去幫到自己手咧嚟去克服拖延症啦，因為好多好虛啊，其實又唔係好虛嘅。譬如有陣時咧，每人都好完美主義嘅。我咧想寫個 proposal 俾老闆啦，想去做一條靚嘅片啦。咁你就喺度諗啦，啊諗嚟諗去，諗嚟諗去都係得個諗字喎。咁就冇去到實行啊。其實你可能邊試邊做，反為咧，或者你可能試咗發覺失敗，跟住你再調節自己嘅心。或者調節嗰個情況，再嚟去做，慢慢嚟去咧，將嗰個人嘅腦袋咧重新撳翻著嗰個啟動掣，因為其實佢入邊咧就有講到咧，你去人咧點解會唔行動咧，就因為個腦入邊咧就冇嗰個啟動嘅意識啊。你只要去撳咗嗰個掣之後咧，你就會開始嚟去一個懶懶嘅休閒嘅人咧，都可以嚟去變身成為呢個行動派嘅。咁佢。入面咧就講咗，頭先講到啦，冇做到個啟動掣啦。咁而喺本書咧，其實係分開咗五章嘅。咁第一章咧就嚟去幫助我哋嚟去了解拖延嘅原因啦，同埋拖延會帶嚟一啲咩壓力啦。咁第二章咧就嚟去教導我哋咧點樣嚟維持呢個專注力，因為咧有陣時拖延嘅原因就因為你唔夠專注啊嘛，你唔夠專注咪會容易嚟去拖延咯。咁跟住。第三章咧就幫我哋咧嚟去唔好被情緒嚟去影響，因為情緒都會影響你自己究竟會係又放低件事啊，定係重新振作啊咁樣嘅。咁同埋第四章咁啊講到拖延症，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同時間管理有關係嘅。咁佢呢度咧就會嚟去教大家點樣嚟去善用時間嘅方法啦，嚟去提升時間嘅本質。咁到最後咧，咁睇完曬之後。你都係得個睇字啫嘛，你未行動噶嘛，咁佢又要你制定目標，點樣嚟去制定有效嘅計劃，咁嚟去咧可以令到睇完本書，點解嚟去終結你嘅拖延症呢？因為有行動先至嚟去起步啊嘛，起步就撳咗你自己嗰個啟動掣啦。啟動掣係啦，即係咁樣啦，我覺得啟動掣咧就好似一粒燈掣咁啦，話著就著。咁但係你話啟動我做嘢嘅開關掣。咁喺邊度咧？即係
大家都會話你做咪得咯，做咪得。咁即係我應該點做？由邊度開始呢？即係成件事就對我哋呢啲拖延症嘅人嚟講，就好似大家叫你啊，你生性啲啦。咁但係點樣生性咧？點為之生性？咁樣好虛咯，對我哋嚟講。嗱、哦，譬如咁啊，講一講生活例子先啦。就工作方面，因為大家做嘅嘢唔同，咁好難去俾個例子俾你嘅。咁啊，譬如我想去運動，我要去減肥，但係我淨係諗緊啊，運動要問咩？運邊種動呢？或者譬如我買啲咩衫呀，好多陣時呢運動之前呢就先嚟去嗰啲叫做咩裝好個戰衣呀，咁嚟去諗買啲乜嘢。買裝備。買裝備。咁買完之後都攰啦，又攤返去 sofa 度呢你去食下嘢呀，同自己張床呢融為一體。咁其實呢咁係唔得嘅。咁佢就有講到呢，如果你或者譬如甚至有啲人呢、哦、都好有行動啦，報咗個健身會籍，但係報咗喎每個月工之後呢就真係白工喎。咁啊，都係唔得噶嘛。咁其實就會講翻睇買一本書睇，睇完之後，哦，睇完就睇完啦，都冇行動嘅，其實都係唔得嘅。咁其實咧，就好多陣時亦都聽見有啲朋友會話啦：，聽日先運動啦，今日曬啊，近排落雨啊，咩好多原因嘅，好多藉口嘅。咁其實咧，原來呢、這個你除咗係拖延之外咧，你自己催眠咗自己。因為咧一啲口頭禪其實會潛移默化，一個作者咁講嘅，一啲口頭禪咧會潛移默化，咁嚟影響咗你嘅心理嘅，咁反為佢就會話令到你咧要突破，要嚟去突破呢啲咁嘅關口咧，其實總之就係開始咗先啦。譬如我想做運動，咁我唔需要去買套衫噶嘛，我屋企做下掌上壓都係運動啦，或者開個一啲 YouTube 嚟去睇下人哋嗰啲運動片，喐下都起碼叫試下。哦，你試咗發覺，哎呀唔啱喎，原來我做呢啲運動唔啱嘅，我咪再諗下做其他咯。因為譬如好多陣時你睇片見到嗰啲人做啊，梗係好容易啦。到做完之後發覺哇腰酸骨痛啊，腰酸骨痛都係好嘅，因為其實咧你知道你自己其實你個身體唔夠強，或者可能你或者你未做一啲適當嘅熱身運動，咁其實你慢慢調節咧。總之就是講到尾都是要起動了你去調整一下自己的計劃。嗯，那即是換句話來說，你都將這個啟動制都比較這個怎麼說現實化了，不是現實化，那個叫什麼實行緊啦，叫做有進步空間嘅，不過咧就都係實行緊咁啦。起碼我都唔會話聽日先啦，都會嚟去。我完全覺得你講緊我自己咁，俾好多建議。咁啱啱你有提過啦，呢本書裡面咧都有好多章節啦。咁例如一啲完美主義可以係一個導致拖延症嘅一個成因之一啦。咁仲有冇其他成因咧？因為即係完美主義呢樣嘢。唔係人人都有，有啲人係好求其喎，但佢都會有拖延症喎。咁係咩呢？又唔係完美主義。哦，咁可能咧，其實係視關於嗰個人嘅規劃問題。因為其實咧，佢有講到，譬如有啲書就教你啊，要先做啲難做嘅嘢，咁係啱嘅。咁但係咧，佢又有講到一樣嘢，如果啲好難做或者你覺得好麻煩嘅事咧，你先前放工，即係譬如你第二日諗住做啲好麻煩嘅嘢，你先前嗰晚咧，你好做定啲嘢啦。做定啲嘢係啲乜嘢呢？譬如啊，我要報帳啊，因為每個月咧都可能要報翻啲 T&E 俾公司噶嘛。咁你到嗰朝早翻工先至嚟去抄嗰啲單，咁你又真係好頭痛噶嘛。咁但係如果你譬如先前嗰晚你已經執好咗，你擺定喺一個位，擺定埋部計數機喺旁邊，咁你第二朝翻到去咧，一見到，我要做呢樣嘢咯，咁嚟去有一個安排，咁已經係幫助到你咧，你唔會拖延啊，因為你一翻到去，每一日翻工。梗係好多嘢做㗎啦，又 check 下 email 啊，又去聽個電話啊，斟下水啊。咁你都未開始見到嗰啲嘢，你自然就唔會做㗎啦。但係如果你先前嗰晚已經安排咗，或者你譬如你先前嗰晚已經安排好聽日大約要做啲乜嘢，咁都係可以幫助到咧一個拖延啊，或者有陣時揸唔定主意究竟要做啲乜嘢嘅人咧，係可以幫手嘅。咁就變咗。正如譬如你諗住第二日出街 去玩嘅話，你都會之前問唐定衫啦，係咪？你都唔會第二朝先至嚟攞件衫出嚟啩？執行李嗰啲係啦，執行李你都早一幾日嚟去執下，睇下有冇啲嘢漏啊。避免做 deadline 廢柴呢樣嘢。係啦，因為咧其實嗰個作者都有講到嘅，你喺一啲
打亂咗你嘅陣腳嘅嘢咧，你嘅人會焦慮啦。你焦慮就會亂啦。你一亂咧，做嘢又做得唔夠好嘅。咁所以其實即係我都覺得係嘅。譬如要去處理一啲，譬如我要去寫啲方案啊，或者之前嘅嘢，起碼我之前嗰晚我都執定一啲資料 printing 出嚟，擺定喺嗰個台面，或者可能你環保啦，你唔將佢打印出嚟嘅話咧，咁你都起碼將佢擺落個電腦入邊某啲 folder 度，咁你容易去揾啊嘛，你唔使嗰朝早翻到嚟要揾，萬一嗰朝早電腦輕機咁點算咧？或者係咪電腦輕機？譬如突然之間上唔到網，咁你咪做唔到咯，你咪又拖延咗咯。但係如果你有準備嘅話咧，咁你起碼都可以做住啲先啊嘛。嗱，咁你啱啱講嘅例子都比較似係有一個好特定嘅一個 task 要完成啦。咁就可能因為一啲完美主義啊，或者可能係佢嘅 arrangement 方面準備足唔足夠呢樣嘢而導致而成。咁但係即係題外話咧，即係我自己個人而言啦，我覺得拖延症對我嘅某一個成因就係太多 task 啦，即係好似樣樣呢樣又重要，呢樣又重要，嗰樣又重要，呢個突然又排入嚟話蝕位喎，咁變相呢個準備足唔足呢樣嘢係我根本就唔足時間去準備喎，咁變相又可以點樣改善咧？點樣可以解決拖延症嘅問題咧？你會唔會覺得可能係即係會唔會係 time management 上定點樣有啲建議啊？在本書入面咧，作者都有講到，譬如你如果面對很多不同類型的工作，很多煩擾的話咧，佢建議大家咧揾張紙寫低，寫完之後咧就再好像一個鳥瞰咁嚟去睇翻，你究竟是有啲乜嘢煩住你嘅，咁你反為嚟去清空你的心靈，因為你自己想咧，有陣時諗下諗下都會亂噶嘛，但你寫咗出嚟。你大約有十樣嘢做嘅，咁你一目了然，跟住咧你去睇翻究竟邊啲嘢需要做先啊，或者邊啲嘢係緊要啊，有邊啲嘢係可以嚟去處理咗先啦。咁另外就係因為你咁樣嚟去咧，你都梳理咗自己嘅心入邊究竟有啲乜嘢阻住，會做或者未做嘅嘢啦。咁我都相信呢個都係一個辦法嚟嘅。雖然呢啲嘢好多人都知，但係有陣時咧易咧。知而難行啊，咁類咁嘅，我唔知係咪有呢句。我你個我都懂，但係就係唔識做。係啊，大個我就係冇做啦。咁或者譬如咧，我諗翻下啊，佢有講到一個，譬如喺相同地方做相同嘅嘢，咁我都回想翻咧，我自己讀 undergrad 或者讀master 嗰陣時咧，我都要去翻圖書館某一個位、某一張台讀書咧，先至會覺得好應手嘅。我指定同一張台嘅。指定同一張台同一個位，有少少強迫症咁啦。但係其實我又覺得某程度上咧，原來。個作者都有講到，你喺特定嘅地方嚟做相同嘅事咧，係可以讓你個大腦咧嚟去逐漸養成一個強化一個既定嘅形象，當然係好嘅既定形象啦。即係習慣咁樣。係啦，就變成一個習慣啦。咁譬如你每一日都抽一啲時間嚟去list 翻下自己去做啲乜嘢啊，或者你放工前嚟去諗一諗你明天要做啲乜嘢咧，其實都係一個很好嘅鍛鍊嚟嘅。係，即係要培養習慣。其實有啲似我哋依家咧。即係我同你每次做合作要做直播嘅時候，都係同一個背景空間度做一樣咯。但我哋就會好快進入個狀態，就係唔需要話要坐好耐冷靜個人點樣，咁就已經可以進行直播，係咯，就係呢種感覺。同埋咧，我發現咧。你因為一開始你同我講話喺相同嘅地方做相同嘅事，我第一件事諗起嘅就係瞓覺，即係喺屋企張牀咧。就算你攤喺度。因為其實最想做的就是睡覺嘛，喺張牀度。但是你都難以避免，可能有時候想在張牀度聽下歌啊，睇下戲啊咁樣。但是咧，慢慢都會進入一個狀態，就係瞓著咗。咁都是同一個道理喎，係咪啊？都可能是嘅。咁同埋咧，即係我都相信你喺一個特定嘅地方嚟去做一啲嘢，或者譬如佢本書入邊都有講到，你最好咧就執拾一下自己你辦公嘅桌面，有啲既定嘅嘢就放喺既定嘅位咧。因為點解咧？減低你去揾嘢，你揾嘢咧其實都好嘥時間嘅。咁揾嘢會令到你焦慮啦，令到你咧唔能夠專注嘅。咁其實呢樣嘢都係提翻大家啦。咁除咗喺呢個現實嘅世界，你電腦嘅世界咧，你都需要嚟去執一執你自己啲 file 嘅。因為好多陣時咧，啲 file name 咧你知啦，亂咁擺啊，亂咁 name 啊，跟住咧你之後揾唔翻嘅。咁就所以都要嚟去處理一下啦。咁另外咧，佢都有講到咧。你最好咧就係喺每朝早做一啲開心嘅嘢，利用朝頭早做一啲你中意做嘅東西。譬如啦，我自己嚟講，咁不外乎有陣時你夜晚都需要加班啊，或者嚟去工作，咁你做唔到運動。
咁我就會咧抽朝頭早一啲時間，哪怕只係三十分鐘，都去跑下步啊，或者走去游個水咧，其實就真係可以令到自己咧嗰個心情輕鬆啦，同埋都好似清醒咗咁嘅，即係可能就係頭，即係有啲人都係講，一定都有講話啲多巴胺嗰、那個。功能啦，令到自己咧可以保持住一個精神奕奕，或者保持住充滿笑容嚟去工作咧。咁對於自己心情好嘅話，你去面對一啲難處理嘅嘢咧，都會總比好趕啊，飆曬冷汗啊咁樣嚟去做咧，會係好嘅。呢樣嘢我又覺得。因為我聽過的版本又跟你完全相反，你剛剛分享的就是可能話喺一朝頭早啱啱瞓醒的時間啦，你就去安排一些你想做，但是可能完咗差唔多成日之後，你就唔得閒做嘅嘢啦。咁但我聽過的版本又不同，佢就是嗰種例如可能你覺得很拖延的或者是一直都不想面對的工作啦。或者不是工作，可能是一些事物啦，就安排在朝頭早做。即係假設是例如我啦咁樣，我就最不喜歡做運動的，咁我就變相，因為你是喜歡做運動，我係唔中意做運動，我就變相係安排朝頭早做，可能是最有動力。咁會不會都是一個拖延解決拖延症的方法呢？對你嚟講，覺得都會是的，因為其實本書入邊咧都有講到咧，啲難做的嘢咧就最好係朝頭早做。哦，係啦，因為朝頭早咧個腦咧係最清醒的，反而到晏晝咧。就最好是做啲乜嘢咧？開下會啊，一啲共同嚟去傾一啲嘢嗰方面嘅。你翻嚟朝頭早咧，就做多一啲，譬如需要創作啊，或者需要嚟去急於處理嘅嘢咧，就朝頭早處理咗佢咧，係比較好嘅。咁啊，到放工之前咧，就頭先講啦，嚟去再檢視翻下自己嘅工作，再嚟去安排一啲寫翻下文啊嗰方面嘅都係好嘅。係啊，咁我哋就基本上都分享咗唔少一啲導致拖延症嘅成因啦。不過另外好似，我覺得你好似嗰啲叫咩讀心術嗰啲咁啊，你好似啱啱講嗰啲例子，全部都係我嚟嗰啲困難。咁但係咧，另一樣嘢啦，我都覺得好有困難嘅就係、是要維持呢個專注力，喺維持呢個專注力。好難，因為對我嚟講，我成日都覺得例如我坐耐呢一陣啦，對多陣個電腦咁望住同一份稿，跟住我就會。唉，唔想做啦，想做第二樣啦，或者可能想走開下咁樣，即係好容易分心，咁就會慢慢惡化咗拖延呢個問題。咁你覺得呢一方面本書有冇分享啲乜嘢方法，或者你自己有冇乜嘢分享到咧？嗱，佢入邊咧又講到，當你個人好煩惱嗰陣時咧，就眯埋眼一分鐘，即係唔好聽嘢，唔好成，即係將自己咧嚟去清空一下，咁咧等個人清醒翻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個講法咧，咁就係。做人咧，除了你平時諗住做嗰個 plan A 之外咧，都要諗埋啲 plan B、plan C， 咁同埋咧，亦都要嚟去諗下最壞嘅情況會係點。因為你多啲嚟去做咗一啲預計嘅話咧，咁打亂你嘅機會係低啦。打亂你嘅機會低嘅話咧，咁你拖延嘅機會都會減少啦。咁同埋佢都提翻嘅，咁不斷嚟去。達成到自己一啲小目標啦，咁都要做翻啲小獎勵嘅。譬如你夜晚可以即係食餐好㗎，或者你晏晝可以食翻啲開心嘅嘢嚟去獎勵翻下自己，咁令到自己咧又會諗翻下啲開心嘅嘢，開心嘅嘢又令到你自己咧可以更加有動力嚟去做。咁我忽然之間諗咧，睇睇下就諗啊，好似啲主題樂園啲動物咁啊，你做好咗個動作之後咧，嗰、那個管理員咧就去派啲食物俾你。我明啦。海豚嗰啲系啦，咁但系其实人都系咁嘅喎。你做咗一啲成功嘅嘢，你先至嚟食一餐好嘅。同你心情唔好，你走去食嗰餐系好唔同嘅喎。你系一个喺一个正面嘅环境同埋一个反面嘅环境咧，都系好影响到自己嗰个情况嘅。都系嘅，即系有啲似你啱啱讲嘅情绪，唔好将一啲坏情绪啊，类似咁样去影响到自己嘅工作表现啊，各种拖延症都一样咯。尤其拖延症本身拖延呢样嘢就系一个比较负面嘅词语啦。因为正常系唔会有拖延变成一个正面嘅词语噶嘛。咁所以喺拖延呢个情况咁负面嘅一样嘢情况下，换句话就需要一啲好嘅嘢 positive 嘅嘢去平衡。即係我覺得啊，其實就應該係我哋大家工作上啊，或者可能係同事上啊、上司上啊，就更加需要去多啲去鼓勵或者去支持下我哋啲同事咯。我一定係嘅。咁其實即係定立啲里程碑，你做到做唔到，你自己都可以嚟去俾翻一個我今次雖然做唔咗百分，但起碼我都做到65分啦，即係起碼你有啲肯定。即係人咧最緊要肯定自己，同埋咧佢亦都有講到咧就。
最好就是跟自己比，你比舊昨日或者你舊我呢有進步已經好了，就不要咁容易跟人比，人很容易跟人比的，人比人就比死人，咁呢就會影響到呢你自己又走咗落個負面嘅漩渦度啦。反而你同阿，我覺得我今日比昨日進步咗少少喎。咁都係，雖然有啲人就會覺得，誒你少少啫嘛，做乜走嚟咁認？做乜咁開心啫？咁開心啊！但係我覺得其實人某程度上都要嚟去對自己負責噶嘛。你做乜要終日咁嚟去唔開心？咁反而你嚟去有進步有開心，唔係更加好咩？係，即係有啲似係，其實即係正常嚟講，大家。例如小朋友其實最常見的就是他很希望得到老師的獎勵，媽媽的肯定，但是其實我們就算我們大人都一樣很需要人肯定，但是在我們需要其他人的肯定，例如上司的肯定、老師的肯定的同時，其實自己的一個自我肯定，自我肯定對我們自信或者工作表現都十分之影響。是啊，沒錯啊，就變成又跌回去這個能不能夠完美地交到貨的一個問題到，係啊係啊，我記得我以前做嘢嗰陣時咧，咁有個上司都同我講，其實咧你唔需要即係佢話咧做嘢，當然你最好啊，梗係做到一百分啦。但係其實有陣時候，如果你八十分都係滿意嘅話咧，你會可以更加快推動到去下一步，因為其實有陣時候當然最好就梗係做到完美啦。但係如果萬一有啲嘢真係做唔得曬，做唔得太好嘅話咧，都盡量嚟去。將嗰、那個情況喺自己可控咯。你因為好似考試咁啫嘛，你考試你答五題問題，你答第一題答到滿分，但係你其他四題冇做到都係唔得噶嘛。咁其實你每樣嘢都要嚟去有個平衡，有個咁樣嚟去做翻咯，係啦。係真係好似考試佢哋做嗰啲咩啲技巧啦，係啦，比例啊啲分數比例都會有分別噶嘛。你掛住一路俾心機去做第一部分，點知仲有 part B、part C 咁，就係拖延症影響咯。有時就好想去做到最好嘅答案，但係可能你每題都答啲，可能分配仲平均啲。係啊，係啊，係咯。咁我哋啱啱講完話獎勵啦，同一啲情緒嘅影響啦。你覺得我哋總括一下呢本書啦，呢本書一個一本書終結你的唔係我的拖延症。啊，唔係我的，大家的啦。大家的拖延症，你會覺得最後總結一下係你會想大家去特別留意邊部分，或者邊啲章節你覺得特別重要啊，或者係咯。其實。我覺得個個章節都重要嘅，咁佢頭先都有講到啦，佢有一 part 嚟去講 time management 嗰，即係時間管理嘛。其實佢有個導出咗一個講法咧，咁就都好想大家知道咧。其實每人點解要做好時間管理呢？因為每人都好公平嘅，每日都有86400秒，你冇得借嘅，又冇得留嘅，嗰日完咗就完咗噶啦。咁所以你點解即係大家都要嚟去掌握自己嘅時間分配？公平嚟去制點樣嚟制定同埋應用咧，咁先至嚟去有一個良好嘅心態嚟去做啦。咁同埋佢亦都有一個好特別嘅，都唔係好特別嘅。佢覺得一年咧有52個禮拜啊嘛，你最好咧每個禮拜都檢視一下。咁你譬如今個禮拜唔成功，你下個禮拜可以重新嚟過啊嘛。如果你一個月先嚟去檢視嘅話咧，好似太長啦，可能會唔記得啦，咁又要花時間去諗啦。咁啊最好咧越短時間嚟去諗。翻下自己嗰個情況嚟去做一個改善，嚟去慢慢有少少進步咧，都係可以幫到大家嘅。咁我覺得呢本一本書終結你嘅拖延症咧，咁係雖然可能對於有啲讀者嚟講會覺得係好淺啫，點解仲有啲圖啊，好似唔係好專業啊，或者咁樣。但係我覺得譬如在於一啲真係有拖延症嘅朋友。佢又唔想睇一本咁深嘅書，講到佢揭開都怕啦，揭開都怕嘅。咁其實一啲簡單實用嘅書咧，都係可以好幫到大家嚟去改變自己、改善自己拖延嘅習慣啦。咁同埋成為一個更加有效率嘅人嘅。咁都希望大家可以嚟去買呢本一本書，終結你嘅拖延症。咁啊喺一本啦，同埋三聯中華商務咧。都有得賣嘅。好，等我一陣間直播完就即刻買呢本。一陣間你攞部手機出嚟啦。手機後位啊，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我哋攞你個手機即刻幫你喺一本度嚟訂一本啊嘛。唔使啦，唔使啦，唔使啦，我遲下先啦。唔買，我睇呢本咪得咯，唔使借啦，到時。OK，OK，OK， 好。好，咁我哋今日嘅直播時間又差唔多啦，下次再見，拜拜。拜拜。